誒，大家見到學校咧個操場呢度咧有好多嗰啲落葉喎，望起上嚟好似好唔整潔咁係嘛？見唔見到啊？呢個係嚟自呢棵榕嘅，佢啱啱換咗新葉，舊嗰啲葉去咗邊咧？喺晒樹底下邊見得到啊！見唔見到啊？個問題就係應唔應該掃走呢啲咁嘅落葉喎？全部都係，成個地下都係。但係如果從生態學角度睇咧，呢啲落葉係咩嚟嘅咧？執起一塊睇下。其實係一啲死咗嘅有機物啦。咁根據翻嗰個生態學嘅理論咧，呢啲落葉唔會留喺度好耐嘅啫。即係話入邊嗰啲容易分解呢啲成分咧，就好快會被嗰啲分解者，即係所謂 decomposer 啦，將佢變咗一啲無機物。咁好快咧就會溶翻晒落泥土嗰度嘅。咁如果掃走呢啲咁嘅落葉咧，其實等於掃走啲養分。咁如果係再冇補給嘅話咧，泥土就好快會變咗好貧瘠啊！所以點解咧喺啲人管理緊嘅花園咧，掃埋一堆呢啲咁嘅落葉之後咧，就清走佢。其實如果細心啲諗咧，呢啲咁嘅落葉咧，其實係養分嚟嘅。掃走咗佢，咪即係泥土入邊或者校園呢個人工生態桶咧，係少咗養分咯。咁最終如果你啲植物咧要生得茂盛嘅話咧，要再加翻落去嘅，即係以肥料形式加翻落去。相反我睇翻咧，如果對面山嗰啲咁嘅天然嘅生境咧，係唔需要落肥嘅喎。最主要就係佢冇破壞到，冇中止到呢個養分嘅循環。所以掃唔掃走呢啲咁嘅落葉咧，其實個考慮點咧係可以整唔整潔啦，亦都係考慮應唔應該打斷嗰個物質嘅循環。掃走佢嘅話，必然係要加翻一啲養分落去。正如等於農地啦，農地種啲作物啦，每次收成攞去市場度賣，譬如賣菜咁，其實等於咧喺個農地人工生境嗰度咧帶走一啲養分。所以點解咧喺農地入邊不斷要施肥，先至可以延續到佢嗰個作物嘅生長。咁呢個就係一個取捨啦。呢度我哋校園啦，我估好快咧，籃球場呢啲咁嘅落葉就會俾人掃走㗎啦。亦都咧1-2個禮拜後，我亦都會見到啲園丁咧嚟呢度施肥嘅，即係個情況解釋係等於咁樣。